K K 嘅生日現場盛況就係咁樣嘅，哎而家呢兩個呢兩個人就唔喐咁樣坐咗喺度，好似死屍咁，佢食咗我2粒 liver 噶都，食完嘢唔做嘢，你睇呢個人隻眼神幾穿，同埋幾好聞，即係呢啲就係嗰啲波，都要 copy 佬。呢個我哋就係間屋嘅 decoration。好，做啊！慶祝完啦，我哋已經。呢個就係 K 陳，佢已經29歲啦。影緊嘢。好，而家 video 吹蠟燭啊，唔講。吹蠟燭，啲蠟燭就係燒完啦。哦，等先，我同你講我。哦 ，hello 喂，係 Uncle。頭先爆炸現場，爆到恐怖，我一定嗰隻同。幾恐怖射到佢哋，毛毛即刻跳咗上去梳化度。阿波同毛毛影張相。好啦，多謝晒先。毛毛。